嘅花式啦。好，請同學出嚟。啊，你見到一條大繩，都係咧最基本，你會見到係有啲出入繩啦。好輕鬆咁行出去，跟住兜翻轉頭，你哋咁啲都可以連續咁樣走8字迎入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除咗有出入繩之外咧，喺入邊都可以做一啲叫力量型嘅動作喎，例如有掌上壓跳啦。究竟掌上壓跳係點跳嘅咧 ？OK， 唔緊要，俾啲掌聲佢咧，佢就可以做到噶啦。啊，非常之好啦 ！OK， 好，除咗一條大繩之外咧，仲可唔可以加埋個人繩落去咧？咁啊咧，我哋叫大繩嘅繩中繩，咁可以做翻啲我哋曾經個人繩學過嘅動作。嗱，跳咗入去先至再起繩喎，係啦，有啲交叉啦。OK。呢個繩中繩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難嘅，佢一定要個人繩咧去配合翻大繩嘅節奏先可以做得到嘅喎。如果佢手腳唔係好協調咧，咁就比較難做到啦。不過只要反覆練習咧，都可以做得到嘅。係啦 ，OK， 好收，好唔該晒。好，跟住咧一條大繩好難嘅啦，係咪？咁試下2條大繩又點樣咧？啊，呢條2條大繩咧。叫交互繩，交互繩咧係唔同啲嘢係快啲嘅，咁你睇下啲咩唔同咯？呢啲都好，跟住咧交互繩一樣都可以做多啲嘅出入繩嘅動作，嚟嗰啲高入去。嗱，你見到係連續跳得好快嘅，都可以再 ready go 再入啦。OK， 好啦，除咗簡單出入繩嘅個難度啦，咁如果有啲力量型嘅動作又係點咧？OK， 我有個叫倒流跳，咁咧就係套跳嚟嘅，跳繩嘅即係套跳呢啲高1、2，好啦，你見到佢咧會上一倒冧嘅形狀，之後咧再接一接嘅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可唔可以多啲串連嘅動作，譬如掌上壓跳啊、跳啊呢啲動作咯喎？係啦，你見到咧喺繩入邊好似唔使用力咁樣嘅。好啦，除咗一啲力型嘅動作咧，仲有一啲叫速度嘅項目喎。因為咧喺入邊可以跳單車步。OK， 聽聞佢好似俾掌聲咧，佢又會再跳快啲喎。OK， 好，咁